大家好，我哋今次嚟睇呢一間新嘅 Pool Villa 呢，係5房7廁喺中天區。咁佢泊車位就要喺門口噶啦，可以泊到1至2架，行150米就已經可以去到沙灘。咁附近會有啲咩呢？附近會有餐廳、street food、按摩同埋 night market、Tops Daily 都會喺附近，所以係方便嘅。好，首先我哋入到嚟呢間5房7廁嘅 Pool Villa 入邊，睇下個廳，呢個就會係客廳，卡拉 OK 設施齊全。由於係全新裝修，係好新，咁所以你見到仲係好整齊同埋好乾淨。呢個係飯廳，泳池呢就會比較細少少，但我都覺得 OK 嘅。咁呢度就係桌球台同埋開放式嘅廚房。最重要呢個 Pool Villa 呢，佢有2間地下房，仲有佢係其中一間有洗衣機嘅 Pool Villa。因為有洗衣機嘅 Pool Villa 暫時都唔係太多。咁同埋每一間房都會係有套廁，但係呢一個 Pool Villa 係冇浴缸嘅。咁呢度有一張雙人床，連獨立嘅洗手間嘅啦。洗頭水、沖涼液、牙刷呢一間 Pool Villa 都會有提供俾你哋嘅。咁中天區有啲人就會話唔方便，但係其實唔係嘅，佢係正宗大王，同埋佢會比較多外國人啲，咁就冇市中心咁嘈嘅。咁同埋夜晚你哋可以行出去沙灘嗰度睇日落啊，有Villa 門口嗰度呢會有間披薩，同埋淨係中天區呢一個沙灘路啦，中天沙灘路呢度已經有2個 night market 噶啦，一個係 John Ten Night Market， 同埋另外一個係 The Big Night Market。咁呢度就會喺後邊就會有洗衣機。咁呢個 Pool Villa 地下有2間房嘅，咁就係方便有老人家或者小朋友嘅。咁呢度就有1張雙人床同埋1張單人床，連獨立嘅洗手間。間房都幾大同埋幾闊。係雙門雪櫃，我哋而家上樓上睇下。呢個 Pool Villa 呢係有3層嘅，咁我哋而家上2樓睇下。2樓左手邊會有一個露台去上3樓嘅，咁呢邊左邊都有2間房，都會有1張雙人床連1張單人床。出邊有一個好大嘅露台。咁呢個係獨立嘅洗手間。咁呢度就會有2張床，一張係6尺床，一張係5尺嘅雙人床，都係連獨立嘅洗手間。咁我哋出返嚟去睇下第5間房。第5間房就會有1張雙人床，連獨立嘅洗手間。咁我哋依家睇下，呢度都會有1個露台。咁我哋依家行上去樓上3樓，究竟會係點樣嘅呢？咁由呢度行上去3樓，咁我哋轉咗去睇呢個露台先。呢個露台有咩特別呢？呢個露台其實可以喺度燒嘢食啦，
因為佢有一個呢度會有一個獨立嘅洗手間，咁所以喺呢個露台呢，方便燒嘢食。但係如果我想睇海景嘅話，仲可以上樓上燒嘢食嘅。咁我哋而家上呢條樓梯上去，呢度就會有一個天台，有餐台俾你哋，咁你哋可以方便喺樓上燒嘢食嘅。睇下呢個大嘅天台，同埋可以望到海景，咁就係方便你哋到時可以喺度燒嘢食啊，飲嘢吹水都 OK。你睇下望落嚟呢個露台係好大㗎，所以呢個就方便燒嘢食咯。好，咁我話俾你知，依家望到出邊嗰度就已經係沙灘嚟㗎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哋有需要嘅話，咁就可以 WhatsApp 我哋或者落更多嘅資料。多謝。